咁我試過當時都屋企人啦個情緒就好波動啦，咁就甚至係要食情緒病嘅藥嘅。咁而工作又好忙碌啦。咁我10年前就試過係突然之間都係一個好密嘅時間，喺一個短短2年之間係試過2次嘅癌症病發。咁於是我喺坊間諗，我話啊，究竟有啲乜嘢可以幫到我屋企一個咁混亂嘅狀態之下咧？咁就喺嗰陣時我咧就遇到天使靈氣。咁而我一路係運用天使俾我嘅幫忙啦，除咗天使靈氣之外咧，咁其他嘅天使系統啦，就幫助我同我嘅家人係一步一步咁走出當時嗰個困境咯。咁我哋先介紹一下咩叫天使靈氣先。咁而家你大家見到呢個資料咧，就係有一位台灣天使靈氣嘅導師周清華老師去寫咗一本書，叫《天使靈氣在人間》。我喺入邊咧係攞出嚟嘅資料㗎。咁據講咧，而家地球係3次元，因為好快咧就要係進入5次元嘅一個高維度啦。咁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我哋嘅宇宙造物主，即係我哋嘅神啦，希望幫到我哋地球喺呢個揚升過程入邊咧，人類可以係順利啲啦，同埋減輕揚升嘅嗰個一啲嘅障礙。於是咧，佢當時咧就同大天使 Metatron 呢位係一位高階嘅大天使，同大天使 Metatron 咧就商量有啲咩嘢方法可以幫到人類咧。咁就係由大天使 Metatron 咧，就係將天使靈氣帶嚟俾人間嘅。咁而呢一套天使靈氣嘅工具咧，可以話就係傳遞去到人間俾我哋去學咧，其實係來自神嘅旨意。咁我哋再睇多少少背景先。好啦，我哋地球上咁多人類，咁亦都唔係個個都能夠見到大天使 Metatron 啊嘛。咁於是當年大天使 Metatron 咧就喺地球嗰度咧物色一啲合適嘅人，就係將呢一套嘅系統咧就係傳遞俾地球人。咁佢當時咧就物色咗英國嘅 Calvin 同埋 Christine，就將呢一套工具咧就係傳遞咗俾佢哋，就係我哋今日我哋同大家介紹嘅英國天使靈氣。我哋講翻少少先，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一張圖咧？呢張圖咧就係我諗係半年前啦。有一次我喺社交平台嘅，就見到有張咁嘅圖咁就據講喺外地啦嚇，有啲人有一日抬頭望天咧，發覺個天好多光柱喎。咁然之後咧就影低一張相，就擺咗喺社交平台，我喺 Facebook 嗰度揾到嘅。咁於是咧就好多其他嘅人啊或者天文學家就開始解釋呢一個嘅現象啦。咁我特登攞出嚟咧，就係我記得我第一次上堂學天使靈氣嘅時候咧，我一進入療癒狀態咧，就係見到咁上下呢個意境啊。我哋每一位學天使靈氣嘅同學仔咧，都會由老師送贈一支我哋叫 Master Crystal。咁我當日一入狀態咧，就見到原來我哋地球上好多呢一啲嘅 Master Crystal 啦。咁呢一啲咁嘅水晶咧，佢哋會自己有意識係連成一個 network，原來就係抵抗緊外來嘅一啲黑暗力量，喺地球表面係形成一個 network。咁而家我哋睇翻呢張圖咧，個意境係好似嘅。咁如果你哋係細心睇，你會發現咧，呢一張圖佢啲水晶柱出邊咧，好似有對眼睛嘅，嗰個氣氛都係幾怪咧，幾怪都係有啲神秘嘅。咁我當日睇過呢張圖之後咧，到我再將呢件事講翻俾嗰啲學生聽，大部分都好似佢哋係冇乜記憶。咁幸好係啱啱最近上個班有一位同學咧，佢係讀 Master Teacher，就即刻幫我揾到呢張圖，於是我就 keep 起佢啦。好啦，咁點解要療癒咧？天使靈氣係一個療癒嘅系統。點解我哋做人，我哋需要做療癒咧？原來療癒係幫我哋清除我哋裏裏外外，唔單止係今生，甚至係前世一啲唔再適用嘅能量或者係程式啦。咁天使靈氣除咗幫我哋清除一啲舊有唔再適用嘅能量程式之外咧，亦都幫我哋係植入一啲正面嘅程式。如果我哋將我哋嘅人生比喻為一個電腦嘅話咧，你想呢個電腦可以行得暢順，就要將一啲舊嘅唔用嘅嘢抌咗去，
要擺一啲正面，即係要時不時去 update 下佢啦。咁療愈之後咧，我哋可以點咧？我哋先有能力係讓自己個頻率係更加正面、平靜啦。我哋能夠係將我哋係平靜起嚟嘅時候，先能夠可以顯化到我哋想要嘅理想場景。咁我哋講翻天使靈氣呢個架構啦，成個天使靈氣嘅架構係分開4個工作坊嘅。我哋叫做好得意㗎，佢咧就唔係叫初階，佢叫做頭嗰2日咧叫做1、2階工作坊。如果同學仔有興趣再學上去咧，會叫3、4階，再學上去咧就會叫專業治療師，再學上去咧就會係教師，即係好似我而家咁。譬如我會開班啦，我會係教同學仔啦，我會幫同學仔係做 attunement 啦、清理啦。但係其實 attunement 同埋清理咧就唔係我做，係天使去做。不過喺課堂上，天使係借用我把聲，我個頻率係將佢嘅能量咧係傳送出嚟嘅啫。咁呢個系統係來自大天使 Metatron。咁呢個療愈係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學咗初階呢2天嘅工作坊之後咧，其實天使靈氣可以已經係療愈自己啦，療愈其他人啦，幫動物做療愈，幫小朋友做療愈，亦都可以有一個叫遠距療愈。遠距療愈即係話咧，療愈師，譬如喺香港，你嘅客喺英國，咁呢一個療愈都係做到嘅。我哋叫遠距療愈，或者叫多維度過去世，即係話如果你自己或者客戶嘅問題並不是喺今生嘅。咁可能喺前世，咁天使靈氣咧，亦都可以將呢個療愈嘅能量或者係祝福能量咧，係傳送去到前世，或者甚至係將來世，係將呢個問題係解決咗佢嘅。咁因為如果呢個問題係來自前世，好多時候你都唔會知道個問題嘅源頭，但係天使就會知道咧，佢哋咧就會幫我哋。當我哋用呢個系統嘅時候咧，佢咧就會幫我哋係將呢個問題係解決咗。咁呢個療愈嘅能量咧，甚至可以係送俾一啲往生嘅人。我哋有時上堂咧，我哋會同同學仔咧一齊係將呢個療愈嘅能量係傳送俾祖先啦，或者係一啲過咗世嘅人。咁講開，我哋應該係早前，應該係舊年有一班 master teacher 啦。咁我哋上到去，當時我哋上到專業治療師。咁專業治療師咧，零零舍舍咧，佢有一個部分咧，就係講點樣係照顧即將死亡嘅人嘅。咁我哋有2日嘅課程啦，同學仔上咗第1日嘅課程之後咧，咁第2日咧，佢咧就打電話俾我，佢咧就話其中一位同學仔咧，佢話佢爸爸入咗醫院。咁當然佢梗係去咗醫院先啦，咁佢唔好翻嚟上堂住啦。咁我哋都冇諗住事情係發生咁突然嘅。咁同學仔大約嗰日應該係11點鐘到啦，就話俾我聽佢爸爸過咗身，我哋大家都好愕然啊。咁然之後，同學仔當然嗰日就唔會再翻嚟上堂啦。咁但係因為佢學咗第1日嘅課程，佢會知道一個臨終同埋係穿越死亡人係要點樣係去幫助佢。咁於是嗰個同學仔咧，佢就嗰日咧就係將天使靈氣嘅祝福就送咗俾佢爸爸。咁到佢過咗一排啦，咁佢喺群組裏邊咧就同我哋講翻，就係話原來佢爸爸話俾佢聽，就係等同學仔係上咗專業治療師嗰個課程，咁咧佢咧就先至離開，咁亦都可以順便係接收埋嗰個天使嘅祝福咯。咁呢件事真係好神奇嘅。咁天使靈氣除咗係做療愈之外咧，仲可以有啲咩做咧？就係我哋將會學到咧，就係可以為食物啦、飲用水啊、水晶、精油、牌卡等等，係將佢哋個頻率調頻去到天使級嘅震動。亦都課程嘅第2天啦，我哋會同同學仔啦係一齊係探訪天使王國，接受30位天使嘅祝福，同埋係將同學仔嘅 Master Crystal 係調頻去到係啟動咗佢。咁之後咧，呢個咧就係有一個特別能量嘅 Master Crystal。咁呢個 Master Crystal 有咩用咧？就係除咗我頭先講啦，就係佢哋自己有意識啦，佢哋會連成一線咧，係抵抗地球之外嘅黑暗力量之外咧，咁佢都會 download 咗由天使王國俾我哋嘅一啲好特別嘅祝福能量。咁即係話，如果同學仔佢上完堂，佢有呢支 Master Crystal 佢擺喺屋企，咁咧就可以 download 呢個咁特別來自天使王國嘅能量祝福，係去到佢所在嘅地方咯。咁另外就係上堂啦，同學仔除咗學到療愈技巧之外啦，咁會獲發大師水晶啦，即係我哋所講嘅 Master Crystal 啦。咁另外個證書咧，
就係由英國嗰邊係發出嘅。咁個證書咧係由我哋嘅創辦人有啊 Kelvin 啦同埋 Christine 嘅簽名。要睇翻呢度啦，頭先好似冇講過，我哋嘅創辦人咧就係 Kelvin 同埋 Christine。咁當年咧大天使 Metatron 咧就係將呢個系統就係傳遞俾 Kelvin，應該大約係2002年至到2003年。咁啊 Kelvin 就已經係過咗身啦。咁過咗身之後，佢太太 Christine 咧就繼續係傳遞呢個系統啦。咁而家世界各地好多人咧都已經係識得學咗呢個系統，同埋世界各地好多個地方已經有我哋呢個系統嘅 master teacher 啦。咁如果你哋上英國天使靈氣嗰個英國嘅網站，你會揾到我哋香港而家導師嘅名，你都會揾到我個名啦。咁就係你入到去，你會揾亞洲香港就會揾到我名噶啦。呢度冇錯冇錯，係啦。咁我當年點解會選擇天使靈氣作為一個幫我自己嘅療癒工具咧？咁識得我人都會知道啦，我係都比較懶嘅，同埋我係唔係好中意記嘢嘅。咁天使靈氣係好特別嘅，每一次做療癒大約係，雖然書本話係15分鐘至到30分鐘，其實係唔需要嘅。每一次大約10分鐘嘅能量已經停，我哋已經可以係收手啦。咁所以佢要用嘅時間唔係好多，十零分鐘到啦。咁同埋成個呢個系統咧，好簡單易學，係唔需要記符號，因為以我所知有啲嘅靈氣嘅系統咧係需要記符號嘅，甚至有啲係嗰個符號係立體嘅。咁要記符號唔係唔好，但係對於某一啲人，譬如好似我呢個咁懶嘅人嚟講咧，咁我覺得記符號同埋要記住點樣畫咧，要記住點樣用啦，會係比較困難。咁但係天使靈氣咧，因為當我哋一連結個天使，我哋只要講少少一啲嘅確定語，邀請天使幫我哋做呢個療癒，我哋就會將成個過程都交俾天使啦。咁由天使決定究竟係用乜嘢符號啊，就係咁簡單。同埋我哋做嘅時候咧，我哋係冇需要工具輔助，只需要有治療師。即係話，只要我哋作為治療師，我哋企喺度，咁成個 process、成個療癒程序就已經能夠啟動，已經可以完成啦。咁所以我成日都話咧，呢一個系統係100% 成功，我唔會話99%，係100%，因為做嘅係天使做，唔係我哋做。咁亦都有啲同學仔咧，佢會話呢個係零失敗，冇錯。就係天使靈氣係100%係做到療癒嘅。咁咧，我哋再講多少少係嗱，天使靈氣除咗係一個最強嘅一個療癒工具之外咧，佢有好多其他嘅工具嘅。咁一個我覺得非常之好用咧，就係個祈禱文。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就係天使靈氣課程裏邊咧，會教我哋嘅祈禱文，叫做防止干涉宣稱。佢入邊有12個要點嘅。咁我今日咧就抽咗2個要點出嚟咧，就俾大家試下係感受一下。我哋講翻天使靈氣，如果喺課程入邊嘅12個要點咧，就係我哋會邀請大天使 Metatron，呢位係一位高階嘅大天使嚟到呢度，就係幫助我哋係清理12個要點，譬如好似係家族啦、業力啊、前世契約啊。咩叫前世契約？就係話有可能有啲同學仔佢喺過去世曾經係同一啲其他嘅生命體啦，或者一啲低頻嘅生命體立咗一啲嘅盟約嚇，或者立咗一啲嘅約定，而呢啲約定係對佢哋自己係好不利嘅。咁嚟到今生，我哋遇到天使靈氣啦，咁大天使 Metatron 咧，我哋可以以大天使 Metatron 之名，係請佢做一個中介人，幫我哋 cancel 咗呢啲咁嘅契約啦、約定啦、合約啦、條款啊等等。咁或者係喺過去世曾經係結識一啲嘅師傅啦，或者啲嘅導師啦嚇，咁亦都可以請大天使 Metatron 係幫我哋係將呢啲關係或者呢啲個連結係 clear cut 咗佢。咁可能同學仔會問，點解要請大天使 Metatron 啊？咁當然啦，因為佢係一位高階嘅天使啊嘛。作為一個中介人，我哋會請一個非常之有地位嘅、有名譽地位嘅。咁佢一企出嚟咧，就冇乜人夠膽 say no。咁你唔會請我噶嘛？所以我哋呢一個咧就係請大天使 Metatron。我哋再講多少少咧，就係我哋有同學仔用過呢個防止干涉宣稱，只係用咗而家我俾你嘅呢2點，
清理你身上啲影響，同埋清理你啲環境，已經覺得係非常之好用啦。咁呢位同學仔咧，佢亦都係 master teacher 嚟嘅。就話説咧，佢爸爸媽媽過咗身啦，咁佢係一個女士嚟嘅。呢個女士佢話佢未結婚，佢可以周圍走去旅行。佢就話俾我聽，佢有一次佢去咗廈門，就被安排咗喺一間走廊最尾嗰間房。咁然之後咧，佢就發覺咧，都未到半夜，大約好似係9點零10點鐘度咧，咁佢就開始聽到一啲好似省長咁，佢一沙子省長咁嘅聲音咯。咁最初同學仔佢都不以為意，咁佢話咁早咁啊，唔好理佢住啦。但係省咗成個鐘，佢想瞓覺，嗰啲聲音都冇停過。咁於是同學仔去諗啦，好唔好同樓下，好唔好同reception 講咧，換咗間房，或者係直頭唔好瞓落樓下 lobby 坐到天光。咁但係佢後來回心一諗，如果好似電視機咁，萬一轉咗房都係咁嘅聲，咁點算咧？咁於是同學仔咧就係讀咗呢個防止干涉宣稱，就呢2段，我諗大約應該係30秒已經讀完嘅啦。咁佢話俾我聽，嗰啲聲音係停咗冇晒。咁佢一路瞓到第二朝，諗佢第二朝就走啦。咁佢落翻去 reception 嗰度咧，咁佢諗住辦埋手續就走啦。但係好奇怪咧，嗰啲職員就問佢啦。你有冇啲咩唔滿意㗎？仲送咗一份禮物俾佢添。咁所以同學仔，你哋可以將呢個防止干涉宣稱咧，你哋係收起佢啦嚇。咁課堂之後咧，你哋就各自聯絡我，話俾我聽，你有出席課堂，我咧就會將呢個防止干涉宣稱，我咧就會 send 俾你嚇。咁點樣用咧？就咁讀一次嘅。天使你啲嘢全部都好簡單，就咁讀一次嘅咋嚇。咁但係讀之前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啊。要因為喺讀嘅時候咧，咁大天使 Metatron 我哋會邀請佢咧，真係會幫我哋清理一啲能量嘅。咁所以喺中間，你可能你會覺得有啲能量上嘅一啲嘅感覺。咁點為之能量嘅感覺咧？你有可能會見到光咧，因為能量會見到嘅。你可能會眯埋眼，你會見到光啦。咁譬如如果你而家坐喺度個地方，你抬高頭，你眼燈呢光已經係能量啦。能量你可以見到啦，可以聽到啦。點去聽到咧？嗰個能量聽到咧，會類似我自己覺得啦嚇，類似嗱，其實而家聽到啲能量聲，佢有少少類似，譬如你夜晚瞓覺，水喉閂咗水喉，水喉自己入邊嗰啲水聲嚇，類似嚇，就係類似咁啦。能量會聞到嘅嚇，你哋有冇試過？譬如去一啲廟啊，或者去一啲嘅中心啊，聞到一啲好清嘅花香。咁呢啲好清嘅花香咧，當然唔係因為種咗花啦，而係佢真係冇花朵喺度，但你聞到一啲花香。咁通常係一啲譬如神明啊，或者一啲嘅天使經過話俾你聽，喂，我喺度啊，咁提一提醒你。咁就好得意嘅，啱啱上一屆畢業有一位 master teacher 啦，咁佢就話俾我聽，每一次當我係幫同學仔係做清理啦，同埋調頻嘅時候，佢就會聞到花香。咁呢個花香當然唔係因為我啦，而係我哋真係請個天使嚟咯。咁另外就係你可能你會有感覺，譬如覺得個能量會凍啊、熱啊咁樣。或者有啲氣嘅感覺嚇，氣嘅感覺可能係氣嘅喐動啦嚇，咁呢個係非常之常見。咁呢個氣嘅感覺，你可能會覺得係你個身體出邊啦，或者你個身體入邊。咁陣間我會讀一次呢個防止干涉宣稱，咁你哋可以眯埋眼睛去感受一下呢個能量嘅流動嚇。好啦，咁大家眯埋眼睛。輕輕眯埋眼睛，咁我咧就讀一次，防止干涉宣稱，清理你身上的影響。自我所示的神之神聖臨在，透過大天使 Metatron，我在此宣稱我的肉體、月態體、星光體、慾望體、心智體、直覺體中的自然精靈性存有與元素存有。如有必要，應被轉換成由這個星系中從未被黑暗實體所重新編碼過的100%純光實體所組成的混合體。我進一步宣稱，此一轉換應盡快發生，但最好發生在我夜晚睡眠期間，並盡可能的柔和，以便我可以繼續
我正規啲日常工作，誠心所願。咁你可以留心下，當我讀嘅時候咧，譬如好似我自己，我已經覺得係個頭殼頂啦，後頸開始有能量出啦。咁我哋等一等先，等一等，等個能量出咗嚟先啊。跟住咧，我哋就會讀埋防止干涉宣稱嘅右手邊你的環境。自我所示的神之神聖臨在，透過大天使 Metatron，我呼求所有一切有生命及無生命的事物，舉凡在我身體內外、我家戶內外、花園內外、車輛內外、工作場所內外，都立即取消，被利用作為那些非100%純光實體的導向信標。我進一步宣稱，當這件事完成時，應是永久且不可撤銷的，誠心所願。咁你會發覺咧，其實一路都有能量出嘅。咁我哋又等一等下。嗱，天使靈氣嘅祈禱文就係好簡單，你讀一次就得啦。咁但係我建議咧，就係你哋用嚟自己用，唔好俾人，因為我哋只係啟動咗部分嘅能量。如果要全面啟動咧，就我會邀請你參加課程，到時我哋咧會係讀晒12個要點啦。咁而家你只係有2個要點嚇，環境同埋你身體上嘅影響啦。咁有啲都要注意嘅，就係當你讀嘅時候，我哋帶住一個感恩同埋敬虔嘅心啦。因為我哋邀請大天使，同埋大天使個名叫做中文我哋讀麥達廠，英文叫 Metatron。咁就大天使個名唔好讀錯啦，因為如果你讀錯咗個名咧，就成件事都唔一樣噶啦。咁如果你哋有咩問題，咁你都可以喺個聊天室嗰度寫低佢啦，或者你可以舉手問都得嘅。咦，講到呢度啦，好，我哋跟住咧，我哋咧就講下49個天使符號。我睇下先，我一早我就抽咗幾張卡嘅，因為如果即場抽咧，就驚住係唔夠時間。咁咧，我咧就俾幾個 number 你哋。我睇下有咩 number 先，我就喺聊天室嗰度，我寫幾個 number 出嚟。我睇下先，咁你哋就可以自己揀。14、94、18，係啦係啦，咁你哋就可以自己揀。嗯，咁你揀咗之後咧，你可以喺個 chat box 嗰度話俾我聽，或者你用 WhatsApp 話俾我聽都 OK 嘅。然之後咧，我咧就會逐張逐張解。你哋可以眯埋眼睛，你就咁用呢3個 number，你覺得係乜嘢 number？你覺得自己係最想揀咧？咁你就可以自己先揀咗先。好啦。哦，有位同學仔用 WhatsApp 俾我，OK 都冇問題啊。我哋咧就而家我有邊個啊？咦，我當日抽我睇下先，我第一張應該係14嘅，我哋揾一揾第14先。唔分享呢個，分享第先14，似係呢一張卡。好啦，嗯，
要講一講呢一沓卡，好得意嘅。呢一沓卡咧叫49個天使符號。咁佢點樣嚟嘅咧嚇？呢一沓卡咧就有一位奧地利女士叫做 Ingrid。咁啊，Ingrid 咧自細咧同天使有一個非常之緊密嘅連結。咁而 Ingrid 咧就下載咗49個天使符號。咁呢49個天使符號咧，而家我哋見到咧就係每一個符號佢入邊嘅圖案都唔同嘅，同埋每一個符都有一個顏色。呢個顏色咧就係對應翻我哋身體唔同嘅脈輪。而最特別就係每一個符咧，佢係有能量嘅。咁所以我只係，如果我教我都只係教呢一副卡。其他我哋好早期，譬如學生心理嘅時候，我哋有一種叫神諭卡嚇，或者我哋叫天使卡。咁嗰類卡其實都非常之好用嘅。但係一般嘅神諭卡啦，或者天使卡咧，係冇能量，同埋我哋用之前我哋係需要清理嘅。當時我跟啲老師學咧，佢哋好多方法嘅清理，譬如係攞副卡出嚟啦，揾手搏兩下啦，揼兩下啦，或者係用天地能量清理。但唯獨係而家我手頭上呢個49個天使符號嘅卡係唔需要清理，同埋我哋可以係用嚟做抽一張卡做解讀啦，亦都有啲其他嘅功能，譬如係擺牌陣。咁同埋嗰個能量，我哋每一次，譬如我哋抽咗一張卡，或者我哋擺咗個牌陣，我哋想請呢位天使祝福咧，個能量係可以源源不絕，並不會話我今日攞咗個能量，聽日冇，就唔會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副卡係非常之好用。我哋先睇下第一張卡先，咁我放大睇下。第一張卡係粉紅色嘅卡。咁呢一張卡咧，我哋照譯翻咧係一位叫做無條件之愛的天使。咁佢係對應翻我哋嘅心靈。佢有一句好細嘅一句 message，哇，真係好細，等我睇下先。佢嗰句 message 咧，咁我都係照譯嘅啫。Because I truly love you, I let you be free。咁我照譯咧就話，因為天使話嘅，因為我好愛你，所以咧我俾你自由。咁抽到呢一張牌嘅朋友仔咧，零零舍舍，你發覺好特別嘅 I let you be free。咁即係話你係需要呢種能量。逢親我哋講到愛啦，咁就會同我哋嘅心輪或者同我哋嘅關係有關嘅。咁個關係有可能俾我感覺就係個關係咧，就只譬如係你會唔會同你嘅屋企人啦、你嘅伴侶啦、你嘅朋友啦咁行喺個關係入邊，有冇一種咁嘅模式，就係你要對方一定要做到 A，然之後咧我咧就會俾 B 你，即係好似一個交易。但喺無條件之外嘅時候，我哋唔會有呢個交易噶嘛，就係無論對方有冇做其中一樣嘢，或者係佢完全係冇做一啲嘢，或者我哋係無條件咁去愛佢咯。咁呢個天使就係想提醒我哋喺關係入邊，你會唔會係找得好緊啊？你一定要假設，譬如你嘅伴侶或者你嘅屋企人，你咪一定要對方做到某一個要求，然之後你先叫愛佢咧。咁呢一種嘅條件嘅交換就唔係無條件嘅愛咯。然之後我哋喺呢個天使嘅祝福之下，我哋可以俾對方，我哋加俾對方嘅框架，就係話我一定要你咁咁咁做，然之後我先至會咁咁咁去，或者係我先會去愛你，我先至會係同你去，或者係有一啲嘅 promise 俾對方。喺呢個天使嘅能量加持幫助之下，我哋會將加俾喺對方嘅呢啲框架，我哋完全放下，直接將我哋嘅愛係傳送俾對方啦。咁我哋解完牌咧，我哋可以攞佢個能量嘅。點樣係接收呢位天使嘅祝福咧？就係我哋有幾個方法嘅。第一咧就係我哋可以揾對眼望住佢，落一個意圖就係請呢位天使嘅祝福，就咁樣傳送俾我哋。第二個方法咧就係我哋用唞氣嘅方法，一吸一呼吸入去，用吸氣嘅方法將個能量嘅祝福吸咗入嚟，逐下逐下咁吸。咁第三個方法咧，因為好得意呢個天使咧，佢同我哋嘅心有關。你可以係觀想呢個心有一道門，打開佢，喺呢個心入邊發出一個祝福俾呢位天使。咁咧，你會發現咧，當你
發出一個祝福咧，而佢嘅祝福就會係好容易係直頭係自動地係咁傳送俾你咯。又或者你諗到你任何嘅方法，你都可以係而家去用，就係接受呢位天使嘅祝福。又或者頭先我講嘅啊，完全你覺得好似喂都唔得嘅，咁你可以就咁立一個意圖，就係我要接受呢位天使嘅祝福，然之後你觀想佢嘅符號喺個卡度走咗出嚟，入到去你個心輪，亦都可以嘅。好啦，我哋而家靜落嚟，用少少時間，就用我頭先講嘅方法，或者係任何任何你嘅靈感去接收呢位天使嘅祝福啦。嗱，啱入嚟嗰位朋友仔，我哋啱講緊係點樣接收呢位天使嘅祝福啊？咁佢個能量咧就會集中喺個符號嗰度嘅，你可以用下呢幾個方法。咁第一咧就係你用對眼望住呢個符號，然之後咧立一個意圖，就係我願意接收呢位無條件之外嘅天使嘅祝福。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你用吸氣嘅方法唞氣，吸一口氣，觀想你吸咗佢嘅能量落嚟。第三個方法咧，就係你可以觀想你嘅心有一道門，打開佢，好自動咁，你將你嘅愛先傳俾佢，然之後你又會發現啊，好自動咁，你又可以收到呢位天使俾你嘅祝福。咁然之後你都可以用另一個方法咧，就係你觀想佢嘅符號喺呢張卡嗰度走出嚟，然之後咧就自動咁去到你個心輪嗰度，或者任何你覺得係靈感都可以係接收到佢嘅祝福嘅。咁我哋而家用少少時間係接收呢位天使嘅祝福。咁如果你覺得好似做唔到喎，好似冇乜能量喎，咁唔使擔心。之後咧，我咧就會將呢張卡嗰個而家呢個樣咧，我咧就會用 WhatsApp send 俾你哋，你哋都可以再繼續用做翻頭先嗰個練習。好啦，我哋跟住再第二個先。呢一張好似我當日係抽呢張第二張，睇下咩先。係啦係啦，呢一張係我當日抽嘅第二張嚟嘅。佢中文叫譯做責任天使，咁佢中間咧有一行細字嘅，就係 I'm aware of my loving responsibility，我覺察到我愛嘅責任。咁我哋發覺咧有好得意，同頭先我將嗰個圖案又唔同啦，同埋個顏色唔同。咁呢個顏色就係對應翻我哋嘅海底輪，海底輪咧就喺我哋嘅會陰嗰度。如果海底輪唔平衡咧，咁呢個人咧佢咧就會有好多嘅恐懼啦，又覺得自己好唔安穩、好唔安全啦咁。呢位天使係講愛嘅責任，咁佢同個咩嘢有關呢？嗱，我哋頭先講咧就係無條件嘅愛，咁講到責任我大約都會明，係啦。咁呢位天使想傳遞俾我哋嘅信息咧，就係我哋為我哋嘅人生，為我哋所有嘅決定都負翻起全部嘅責任。我哋唔會將我哋嘅決定交俾人哋，我哋會夠穩陣、紮根、穩定。我哋將我哋所有關於我哋自己嘅嘢，我哋都可以為自己決定啦，為自己負責任。
咁呢個咧就係責任天使傳遞俾我哋嘅信息。我哋亦都唔會話因為喺愛嘅孭住愛，好似呢個前提之下，因為愛呢一個能量咧，我哋將我哋自己嘅決定啦，或者我哋係聽咗人哋，而將我哋嘅決定係擺咗人，就係因為冇錯係因為愛，而呢個愛嘅責任，我哋為自己所有，不論係正面負面都負上全部嘅責任，唔單止係決定就係，even我哋過去啦，或者我哋過去有啲決定。我哋而家睇翻轉頭，似乎都好似做得唔係咁理智啦，唔係咁適當啦。我哋依然喺愛嘅前提之下，我哋完全接納自己啦，我哋愛我哋自己啦。呢個係喺愛嘅前提之下，為自己負翻上責任啦。咁同樣地，我哋都可以係接收呢位天使嘅祝福。我哋用翻頭先嘅方法，可以係用對眼望住佢啦。立個意圖就係接收佢嘅祝福啦，或者係用吸氣嘅方法啦，或者我哋打開心，先送一個愛俾佢，然之後好自動我哋會收翻佢嘅祝福，或者我哋係觀賞嗰個圖案喺個卡度飛出嚟，入到去我哋身體，你覺得合適嘅位置，我哋而家用少少時間就係接收呢位天使嘅祝福。好啦，我哋睇埋最後嗰張，最後嗰張，睇下先，呢一張。嗱，呢一張咧就係我當日抽最後第三張牌啦。等我睇下先。照譯咧就係自信啦、自我價值嘅天使。佢有一句說話咧，就係我容許自己對自己有自信啦，同埋容許自己係allow myself，容許自己點譯先嘅？我容許自己係充滿自我價值，同埋表露我嘅自信。咁呢個咧就係呢位天使傳遞俾我哋信息。嗱，你發覺好得意嘅，嗱，呢一張卡咧，佢個線條咧比較係分明嘅。頭先嗰兩張卡咧，佢個線條咧係都係扭下扭下嘅。咁呢一張卡咧，佢零舍就有兩個 message，一個咧就係自信，一個咧就係自我價值。咁抽到呢張卡咧，我相信咧就係天使係非常之強烈話俾你聽，你容許自己係表現到唔單止係表現，容許你自己係充滿表達你嘅自我價值同埋自信。咁你會發現咧，佢兩個圈圈，咁即係話喺呢個生命入邊咧，呢兩個元素都係非常之重要。如果我哋掹走一個圈圈，你就會發現係唔得 balance 咯。咁所以你想你嘅生命入邊係平衡啦。你想你嘅生命入邊係一路走落嚟，係要暢順啲。呢兩個元素都係非常之重要。咁而呢位天使傳遞嘅能量就係俾你能夠係唔單止係發現啦，讓你係可以好自然咁去表達到呢兩個元素喺呢個生命入邊啦。呢一個橙色係對應翻我哋嘅臍輪，係啦，就係對應翻我哋嘅臍輪呢個橙色。我哋都係用頭先嘅方法啦，我哋去接收佢嘅祝福能量啦。一樣係你可以係攞個意圖，而家接收呢位天使嘅祝福能量，你可以望住佢啦。
請佢將個能量傳送俾你啦，或者係用吸氣嘅方法將個能量好似吸氣咁吸入去啦，或者係我哋打開心，首先送一個愛，一個祝福，感恩佢，然之後呢個能量又好自然咁係傳送俾我哋，或者你觀想呢個符號係喺個卡嗰度走咗出嚟，進入你身體一個你覺得適當需要嘅地方，我哋用少少時間嚟到接收佢嘅祝福。好啦，咁我頭先喺呢三張卡入邊咧，我自己覺得個能量都係強嘅，同埋最後呢一張咧，好明顯嗰個能量咧，我自己覺得係落咗去個小腹嗰度啦。好，睇你有冇咩問題先。如果有咩問題，你哋可以喺個 chat box 打出嚟，或者你哋可以直頭直頭可以正啊，直頭可以係開咗個咪嚟問。我哋跟住咧又再講落去啦。我哋跟住咧就講多一個天使系統。咁呢個天使第三個天使系統咧，就我哋叫天使整合能量療法。頭先講個天使靈氣佢嘅創辦，佢一個英國嘅系統。而家呢個 IET 嚇，佢哋通常叫 IET 嘅係一個美國嘅系統，創辦人叫 Stephen。咁佢個架構同天使靈氣有少少唔同嘅，佢咧就分初階、中階、高階，最後咧就叫教師階。教師階叫 Master Instructor 嘅。咁呢個系統咧，頭先第一個天使靈氣嘅系統係來自大天使 Metatron，咁呢個天使系統咧就來自大天使 Ariel。咁當我哋運用 IET 呢個系統嘅時候咧，我哋會真係好清楚知道就係呢個系統來自大天使 Ariel，同埋我哋係會邀請就係以下我哋講嘅呢幾位天使嚟幫助我哋啦。大天使 Raphael 啦、Gabriel 啦、大天使 Michael、Celestina、Faith、Cassiel、Daniel 同埋 Sarah。但係如果係調翻轉天使靈氣咧，我哋未必知道邊一位天使，我哋只會知道呢啲天使係來自天使王國，或者咧我哋都可以經由天使靈氣個系統咧係 call 啲揚升大師。咁但係 IET 咧就講緊咗咧，係一定係呢九位嚇。而家你熒光幕嗰度見到呢九位天使係幫我哋做療癒。咁佢分開初階、中階同埋高階，係學啲乜嘢咧？初階咧就係清理來自細胞記憶啦、身體啦、情緒嘅一啲能量阻塞，留低翻啲正面印記。咁呢個係初階嘅。咁中階嘅訓練課程咧，就係除咗係清理我哋身體情緒嘅一啲能量阻塞之外咧，中階就會清理埋能量場嘅負面印記，而留低正面嘅能量印記啦。咁喺初中階都已經做咗好多個清理，去到高階嘅時候咧，就除咗清理之外咧，就會再多少少啦，就係清理我哋靈魂之星啦。清理咗靈魂之星嘅好處咧，就係幫助我哋記得翻我哋喺今生嚟到呢度嘅靈魂使命啦，同埋吸引到我哋嘅靈魂團隊，幫助我哋實踐我哋嘅靈魂使命，讓夢想成真。咁呢度咧就係其實我哋嘅靈魂團隊
唔單止幫我哋喺同一時間，我哋亦都幫翻我哋靈魂團隊嘅成員係實踐翻佢哋喺呢個世界嘅靈魂使命啦。咁而喺每一個階段嘅課程咧，我哋都會專注喺個別嘅靈性 DNA 上面工作。講到呢度咁快，等我睇下先。我不如講下呢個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參加我嘅課程咧，咁你會有一啲嘅幸福驚喜嘅。喺開課前10天報名有9折優惠啦，開課前嘅3天報名有95折優惠，同埋肯定係小班教學嘅。我度咧唔會話收超過10個嘅嚇。咁因為太多人，我冇辦法同每一位同學傾偈啦，冇辦法知道每一位同學你嘅問題喺邊啦，咁所以一定係8個之內嘅。咁就呢個我哋會課後咧，我哋會持續一起練習啦。咁如果係天使靈氣咧，我哋會係喺課程之後咧，我哋會有定期一啲嘅線上會議咧，我哋會傳送祝福俾，譬如在世嘅親人，譬如係我哋前一排我哋一齊係傳送祝福俾我哋嘅父母啦，或者係傳送俾我哋嘅祖先啦、土地啊、災難現場。咁呢度都可以講多少少嘅。早排譬如宏福苑嗰個事件啦，我哋就我同嗰啲天使靈氣嘅同學仔，我哋一齊係做咗幾次，就係傳送呢個祝福俾宏福苑嘅嗰件事情，唔單止係牽涉到嗰件事情嘅災民啦，譬如嗰個空間嗰個地方咁我哋都有係傳送呢個祝福能量。咁另外亦都用咗49個天使符號卡咧，係擺咗一個大天使嘅陣，係將宏福苑個地址所有牽涉嘅人空間咁係擺入去，咁係接受天使嘅祝福。咁呢個係絕對可以做到嘅呢個。Fina 老師課程嘅獨特性，睇下先。課程後持續陪伴係會嘅。咁好多時，譬如天使靈氣啦，我哋會有每個月如果1年1次就唔算啦。我哋每個月咧都會有課後嘅練習啦。如果你哋如果同學們你係有時間嘅，咁都好歡迎參加嘅。互相支持，就係喺群組入邊咧。如果我哋有同學仔係覺得係需要其他同學嘅支持，咁你可以話俾我聽，或者係你自己將你個問題寫出嚟，然之後我哋其他同學仔，只要我哋一有時間，我哋可以就傳送個祝福能量俾你咯。咁呢一度我哋都試過嘅，好似早前有位同學仔去生 BB，咁我知道入咗醫院啦。咁我都問過佢需唔需要我哋同學支持咧？咁同學咁。嗰位生 BB 同我話好咁，於是就將佢入咗醫院生 BB 呢件事就擺喺群組，咁我哋嘅個別同學仔咧都會係傳送祝福俾佢咯。咁到最後咧，我睇下你有冇寫名先。得，咁我都大約知邊一位噶啦吓。咁到最後咧，我咧就會傳送個天使靈氣嘅祝福俾你，大約10分鐘。大約係10分鐘時間，咁就請你哋眯埋眼睛，係接收天使靈氣嘅祝福，由天使係傳送俾你嘅。咁管道咧就係 Fina。咁當中你會有啲咩感覺咧？有啲同學仔佢可能佢話完全冇感覺，咁我諗係可能有能量感，但係同學仔唔知道原來嗰啲叫能量嘅感覺咯。咁通常同學仔可能會見到光啦，呢個都好常見嘅。眯埋眼見到光咧，覺得點解突然之間咁光啦，或者係感覺到有溫度嘅轉變啦，可能係覺得好熱氣嘅流動，呢個都係非常之常見嘅。咁請大家眯埋眼睛，我哋試一試去感受一下天使靈氣嘅祝福。請大家眯埋眼睛，做幾下深呼吸，讓自己歸於平靜，讓自己歸於一個接收能量嘅狀態。